後結婚噶啦，我係唔會幫你噶。我係佢條仔喎，我唔信。屌我咁唔信咯。思文啊，你話你享受單身，唔想拍拖啊嘛？文偉，你唔好咁啦。屌你死開啦，仲扮好人？嗱，兄弟，呢啲女人唔啱你噶，佢水性楊花，貪錢又中意收兵，對感情又唔認真，係我呢啲男人先治到佢嘅啫。你係乜嘢男人啊？壞男人，好壞。我唔准你咁樣話事物，佢唔係啲咁樣嘅人嚟噶。佢係啲咁嘅人嚟我噶。係啲咁嘅人嚟㗎。嗱，兄弟，你聽我講，你話晒都一表人才啊，做咩要嘥啲時間喺呢啲賤女人身上啫？我知你而家係唔開心，今晚飲少少酒，搭隻飛機 ，Tomorrow is another day 啊！我真係好耐冇打飛機啦。得㗎啦，明？你要好好對市民喎。好，冇阻我哋今晚開房。你仲開課？我仲好掛住你，聽日先開啊，不如？好，應承你，過埋12點先擺入去啊！你真係要好好對市民喎。如果我唔放過你嘅，上車，快啲啊！自己開車。